擁抱大香港主義，香港地，香港人做主持。大香港早晨，香港早晨，香港早晨。早晨，第3次嘅大香港早晨，咁就呢一次都唔知點講好嘅，都唔知。金錢師嚟㗎嘛？唔係點解超出咗個範疇？超出咗，你都想象唔到咁遠啊！茅山高考都寫唔到咁樣，咁啊，咁就有琴日就有單案就發生咗咁樣，咁就話咧就有幾個騙徒咁樣咧，就持有好似4個係嘛？4個有4條友咁樣，咁4條友咧就去銀行咧就詐騙咁樣，咁佢哋咧就偽造文件，咁佢哋咧偽造文件咧就唔知偽造啲咩文件啦，因為呢個就係一陣間要討論嘅問題，就冇辦法想像，跟住就偽造咗啲文件，就想去銀行咧就去渣打銀行嘅一間分行啊，邊度嘅分行？觀塘亞太中心附近啊，喺觀塘咁樣，佢唔知點解會覺得嗰度係會行得通嘅咁樣。唔係，同埋佢係應該臨收工嗰啲時間，佢係5點幾去嘅。臨收工趁佢趕啦咁樣啦，係趕地，佢應該唔會睇得咁仔細嘅啲文件。係啊，等佢臨收工快快手咁樣就對咗佢啦咁樣，咁啊要求攞現金啊，要求攞乜撚嘢？唔好講啦，唔知點冇人理佢。仲要兌換過。總之佢就要求咧就要攞。係啊，要現金啊。要現金咁樣嘅，要攞現金，咁啊偽造啲文件就要求攞現金，就要求攞乜撚嘢現金啊？就要求喺一個分行嗰度咧，就要求攞5000億美金。咁5000億美金咧，屌你老味就即係渣打銀行嘅職員咧，雖然佢只係一個小職員，但係我諗佢都應該想像到咧，屌你老味成間渣打都冇5000億，唔係成間渣打嘅存款冇5000億，而係成間渣打銀行都唔值5000億。如果你點撚可能唔知？咁當然就報警啦，就拉鳩咗啦咁樣。咁但係喂，屌5000億係一個咩概念咧？就係呢個咁樣嘅香港外匯儲備咧，頭先 check 咧都係得3000幾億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匯豐唔係即係渣打嘅市值咧，就係渣打市值係幾多億啊？渣打市值係18倍5000除18，係幾多啊？而家計俾你，好難計呢條數。太多個係5000億係渣打嘅市值幾多倍話？18倍，即係5000億就係渣打市值嘅18倍咁樣。咁270幾億啦。即係渣打本身都係得200幾億嘅市值咁樣，咁仲要係帳面啫喎，帳面嘅喎，因為你需知道嘅市值咧係計埋你嘅股價嘅喎，屌你老味，即係你而家忽然之間，喂，我真係換俾你啊，咁我而家即刻叫賣鳩曬啲，我而家趁佢收市之前忽然之間沽貨啦，咁樣都沽唔到5000幾億，屌你咁撚樣掉出去，屌你到尾都停擺啊！咁你即係如果忽然之間我真係要，仲要你喺收工之前喎，你5點幾收工之前，我即刻沽俾你啦，點樣？我即刻沽俾你，屌你老味！就算佢200幾億，佢剩翻落嚟都唔知有冇100億喺度啦，都100億都肯定冇啊！屌你，剩翻都係得翻幾廿億。咁你點撚樣對5000幾億俾你？即係呢個衍生咗好撚多個問題，無數，即係最後佢哋拉咗啦咁樣，因為呢個必然啦。OK，咁啊，因為梗係即刻報警啦，咁樣報警都唔知點講。喂，有個人攞張紙仔嚟，為咗攞5000幾億喎，咁樣咩啊？5000幾億嗰啲咁樣，我唔知差佬明唔明白5000幾億係咩概念？美金喎，5000幾億就係即係渣打嘅市值嘅18倍啦。咁跟住，然之後咧，如果以公司計嚟到講咧，咁樣即係一諗就諗到邊度會有5000幾億市值嘅公司啊咁樣。咁啊，我就諗到 Google 啦咁樣。咁改完 Google 就有5000幾億嘅咁樣。咁啊，Apple 咧就6000億左右啦咁樣。但係再講一次喎，就係市值啫喎。係。咁個市值係計股價嘅喎。如果就算假設原來渣打暗地裏暗盤持有 Google 都好，仲要持有100% Google， 跟住然之後佢話好啦，既然你攞到，我又同你去沽啦，攞到份文件嚟，我即刻沽俾你啦，我即刻沽俾你嚟到講啊，咁撚樣都唔知剩唔剩得翻1000億喺手，咁何況你要5000幾億咧咁樣，5000幾億就直頭係成個沙特嘅儲備，屌你老味，咁即係嗱嗰個衍生幾個問題咧，第一個問題就係。點撚會諗到5000億美金咧？嗰幾個人，嗰4個人，一大陸人嚟嘅應該，就持有雙程證嘅。咁啊，有4個人嘅，4個佢哋話係朋友嚟嘅。咁有3個都係持雙程證㗎啦。咁就年紀都大㗎啦，64至到79歲嘅2男1女啦。咁另外剩翻一個咧，就係68歲前美國護照嘅人嚟嘅。唔係因為你一個人嚟到講啦。
你就話即係你咪當佢精神有問題咯。係4個一齊， 4個難講啊，大佬。院友嚟，青山啲院友嚟。四個仲要整份文件出嚟傾過嚟噶嘛？呢班仆街，可能打住麻雀傾嘅咧。呢班仆街，喂，真係呢單嘢真係你俾佢佢哋成功到喺屋企跳緊真係唔得啦 OA 嗰啲舞，佢哋覺得自己做到嘅就會做到㗎啦。係喎，好撚 O A 啊！屌你老味，呢件事好撚 O A 啊！屌你老味，你有冇機會俾人呃咧？呃佢做？俾邊個呃啊？唔知啦，有幕後指使咯，因為你點諗到5000億美金咁大嘅數出嚟啊？點諗出嚟㗎？中意得唔得閒啊？幫下手來攞5000億。聖誕 party 玩 True or Dare 輸咗。唔係咁阿婆似超惡低啊！似 True 啊 or 似 Dare 啊輸鳩咗。似啊似啊似啊嗱你聽日攞呢沓嘢過去攞度攞5000億翻嚟。似啊唔係周似啊似啊！星馳嗰套戲咧，咪唔知打劫銀行、打劫人哋個處女，處女貞操係啊係啊係啊！打劫貞操嗰啲。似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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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屌你老味！因為你衍生幾個問題啊嘛。第一就係你5000幾億現金你點攞咧？係。即係你唱乜撚嘢紙咧？屌你老！冥通銀行都難搞啊，大佬！5000幾億，冥通銀行都嗰度都，就算出到冥通銀行，你都要有架貨車喺度啊！如果唔係你點撚樣運咧？你點嗰部位都要幾架啊，大佬！講緊冥通銀行喎，如果真係5000億。如果你美金嚟到嘅冥講，你需知道美金嘅面值係100蚊添啊！係。咁你嗰度幾撚多先100蚊咧？屌你老味，嗰個真係天文數字嚟嘅喎！天文數字嚟到講，你就唔應該係銀行攞喎。天文數字嘅嘢，你係天文台咯。天文台先有天文數字嘅，咁你冇呢啲咁嘅嘢噶嘛？你所謂撇除嗰個可行性啦，撇除嗰個可行性，即係冇撚可能會可行啦。我就好奇就係嗰份乜撚嘢文件嚟嘅？係咯。乜撚係做咗乜撚嘢文件咧？你唔會係支票啊係嘛？因為你寫耐你會覺得奇鳩怪啊嘛。寫唔晒嘅，咁多零。寫到尾出晒界嘅。喂，可白你又係咁多零啊嘛？係咧，你寫咧，唔係。十鳩幾個零。喂，可白你信我啦，唉，我就喺銀行做嘅，冇撚錯啊咁樣。如果寫出嚟都奇撚怪啊嘛，呢個寫出嚟係唔撚奇怪咩？咁嗰份乜撚嘢文件咧，我真係諗唔到啲乜撚嘢文件係可以咁撚樣用嘅啫，乜撚嘢乜撚銀行本票啊，瑞士銀行本票啊，乜撚嘢國家債券啊，點你津巴布韋國債啊咁樣，你點撚樣都諗唔到一份咁撚樣嘅文件出嚟。不過但係即係我諗下又冇理由去諗呢個問題嘅，佢都講得出5000億美金啦咁樣，你仲去思考佢嘅邏輯就真係冇撚可能。唔係，所以即係即係市道真係艱難啊！真係搞到咁樣樣，即係你而家即係香港地咧，即係好多嘢都變得即係大陸化啦，即係冇水準。呢幾條友一定係成啦，上網睇嗰啲馬雲嗰啲 content farm 嗰啲咁樣樣，乜有錢人與窮人的分別啊？點樣樣咩冰壁啊？乜撚嘢啊？到你夠膽啊？他夠膽想你敢啊？嗰啲佢真係好夠膽想啊！一定係成日睇睇麻麻呢啲 content 翻，跟住成日 share 啊，收到好撚多長輩圖啊，咁撚樣以為觀音借庫嚇，而家點解大家夠膽去觀音廟借庫借上億，唔夠膽去銀行借咧？咁樣你有想到嗎？你沒有，因為你只想到自己咁樣。咁於是乎就真係將觀音借庫嗰一套走去銀行嗰度做。觀音借庫好似最個上限都冇高得咁多，有上限嘅咩？觀音借庫幾億嘅啫通常借幾億喎。啫，觀音借。冇去到5000億嘅喎，好似我 friend 最勁，好似唔知抽到30億，跟住好似話 check 過，跟住話根本好似超越咗個上限，以為係假嘅咁嘅喎。唔係嗰個觀音借庫嗰個係個廟寫俾你㗎。係啊，個廟寫喺個信封裏面，啊唔係入落個利是封係個廟寫㗎嘛，係啊唔係你自己寫嘅。唔係自己寫，觀音都唔敢寫。廟派俾你㗎，即係你話借庫，跟住佢就派一個利是封俾你，跟住你唔知入邊個銀碼幾多咁嘅。哦係咩？我成日以為係自己寫嘅添。係咯，我以為自己填落去。我以為自己填落去㗎。因為我有 friend 去借過，跟住佢係話，即係總之你去借庫，你拜完神之後，跟住嗰個廟祝咁就會俾嗰個利是封你，就話借俾你啦，呢度啲錢咁樣樣。咁呢個超越咗觀音借庫嗰個想像喎。觀音都好冇，觀音都冇咁多。觀音都冇咁多。觀音借庫嗰個總額啊，即係成個觀，佢諗住做觀音，成個觀音嘅儲備都冇咁多。係啊，即係成個觀音嘅總市值啊，都唔會去到呢一個數字啊咁樣。觀音要問玉皇大帝借，喂，玉帝有條友咁樣走過嚟借5000億。所以呢件事真係超乎想像，即係個市道唔好嘅啫。所以我覺得就係即係冬天啦，即係我嘗試去諗個理由俾佢啦。首先就冬天啦，凍壞咗咯。凍啦咁樣，咁跟住市道又唔好啦咁樣，咁同埋即係開始覺得個社會咁撚離譜啦。屌你喺香港搞故宮博物館咁撚離譜，
嘅嘢都可以發生啊咁樣。屌佢銀行試下攞5000億美金睇下攞唔攞到咁樣，又幾奇咧咁樣，咁就其實真係冇乜嘢好講嘅，真係冇辦法。雖然開咗一個咁有趣嘅題目，但係真係冇辦法 develop 落去，無論喺財經知識或者係喺搞笑嘅角度都 develop 唔到。你覺得可以呃到幾多咧？如果要不如我哋呃嘅話拍出嚟。係啊，不如你諗下呢個情節。唔得，寫唔到唔得，寫唔出。咪你睇下門口有個人喺度剪片，你真係剪到咁撚樣，乜撚嘢嚟㗎？咁樣阿康喺度通宵喺度剪片，你而家剪到頭都痛撚埋咁樣。咁呢個係不如即係唔係即係與此同時咧，呢單案同時咧，你有冇留意到？即係呢幾個就大陸人啦，幾個大陸人就走入銀行咧，就去偽造文件呃5000億啦。與此同時，你有冇留意琴日有單案？琴日有單案係唔係之後係咪有休班警定係乜撚嘢偷咗八達通啊？判緊咗，佢就唔升逼咧，佢就不敢上講個咧。 Bing Small 唔啦。係佢俾人拉嘅原因係因為佢想攞張八達通去。唔係嗰啲拖車嗰啲咧，就通常拖咗去九龍灣嗰度就存咗喺嗰度嘅。咁咧呢個差佬仲喺度當值啦。咁佢案發嘅時候就走落樓下嗰啲車嗰度開間人哋車門，跟住攞人哋八達通。咁好似攞咗兩張八達通，總共咧140幾蚊啦。 140幾蚊，佢諗住攞去套翻現啊嘛。係咁就賣埋張八達通本身嘅按金就有140幾蚊，跟住拉鳩咗。係啊，要賣埋張八達通先有140幾蚊喎。哇！即係本來入邊都係得90幾蚊。喂，呢真係呢個世界真係揾食艱難啊！屌你，百幾蚊又拉，5000億又拉咁樣。咁梗係你諗下呢？ 5000億抵啲。你諗下呢兩個人坐監嘅時候，相大家傾偈嘅時候，所以咩啊？你想咪我偷八達通啊？屌你老味！我偷5000億啊！嗰啲都唔知話邊個戇鳩好，都分唔撚到邊個戇鳩。不過即係，但係你睇到嗰個眼界真係唔撚同啦。即係大陸人嘅眼界就係諗緊5000億，香港嗰啲休班警察就係諗緊有種罪犯叫休班警察。屌你 Bing Small 百幾蚊，唔係真係好撚難寫啊！我想講，即係又推介一次啦，年宵有本新書。就係呢個咁樣嘅年宵出咗啦，咁樣而家密鑼緊鼓啊，小嘢喺度小嘢排緊啊賣極都賣唔到版啊！係啊，小嘢係啊，日日都有啊賣唔到，日日都有。咪呢即係你偷兩張八達通，跟住走去諗住攞去舉咁樣去套現，跟住俾人拉鳩咗。呢件事真係屌搭車用咗咪算鳩數咯。係咯，買煙啊！屌你買煙啊！剩翻10蚊嗰陣時去買煙啊！屌係咯，你！你可以用到盡咯。屌你！即係我覺得佢有思考過嘅，因為你八達通嘟嘅時候有記錄噶嘛。我哋去舉啊冇嘅。跟住攞翻去地鐵站嗰啲客戶服務中心嗰度去賣㗎。你都要舉啊！你一舉落去，咦喂？呢個唔係你先生個名㗎喎呢張嘢唔係你嘅喎，嗰啲咁樣點會啊？你睇真啲。我舅仔嚟嘅。係啊，我警察嚟啊，我唔會呃你啊咁樣。我警察報警，警察一定有古怪。屌你，即係，唉，真係。你用咗佢一定，反而我都覺得基本上應該做唔到啊。我覺得唏噓啊，我覺得唏噓。你個七仔用咗佢嘅話，你驚閉路電視咪笠頂帽咁樣咯。所以英軍我話俾你聽，揾錢都係腳踏實地，係嘛？即係靠自己勞力揾錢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咁撚樣。所以趁呢個機會就宣傳下你個小組，你個小組訓練，你個小組實齒啊，係啦，實牙實齒係啦。小組訓練班咧，咁我而家就開咗2班嘅，咁一個星期一，一個星期5。星期一咧就上緊堂㗎啦，咁就都爆埋添，爆到冧冧冧啊！個個都想上星期一，唔知點解啦。咁但係星期5咧，我知星期5係棘手嘅，但係無奈啊，《熱血時報》節目又多，咁我哋嘅活動又多，咁我騰得出嚟嘅，咁我仲要負責熱血少年軍咧，所以騰得出嚟嘅唯有星期5啦。咁就都係同星期一嘅時間一樣，係8點鐘至到9點鐘啦，9點半夜晚黑嘅。咁就做運動，咁就係一個小組訓練班4至到6個人㗎啦。咁就呢個都仲未滿嘅，仲接受報名。OK，1000蚊就有5堂，你睇揾錢都幾艱難。我又唔走去偷八通，我行得正企得正係咪先？我又唔夠膽去渣打銀行換錢。嗱呢個係其之一啦。咁就另外就熱血少年軍啦嘅活動都係密鑼緊鼓咁。咦，嚟緊有咩活動啊？1月份嗱有個大嘅活動啦，咁就邊個想參加嘅就首先要報名熱血少年軍啦。哇，咁樣嘅位可以俾我順便宣傳都有嘅。就係呢個1月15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會有一個立法會嘅導賞團啦，就由呢個鄭松泰議員去帶團嘅。咁原本已經係熱血少年軍嘅成員嘅咧，佢哋已經即係好踴躍咁樣同我報咗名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宣傳圖都未做好嘅時候，我就同你講咗先。咁就1月15號就係㗎啦。咁就但係幾多人上限先？上限20個熱血少年軍嘅名額有20個。未滿咩？未滿。OK 咁仲有少量嘅你要搶就快啊！咁就
係啦，咁就應唔應該出宣傳圖之前已經滿額㗎啦？係啊。點報名啊？點報名？報名方法首先你要成為熱血少年軍嘅成員啦。咁方法就係去我哋熱血少年軍嘅 page。link 上面咧要時報嘅都有嘅，咁成為咗熱血少年軍之後啦，經過我嘅面試考核之後咧，咁你就係有去報呢個名嘅資格啦，然之後你就聯絡我，就打電話俾我嘅電話號碼就係26209636，然之後你就同我講英軍我想去立法會嘅導賞團，咁啊鄭松泰帶嘅，然之後就 OK 啦。假如仲有名額剩啊，唔係嗰個關於嗰個小組訓練班咧，我推介阿華你要上。唔係因為咧係琴晚咧做完體育救世咧，我發覺咧即係琴日主要做腹肌嘅動作咧。咁阿華其實咧係阿華嘅 sit up 係贏譚仔，大家知道㗎。係啊，呢個眾所周知㗎啦。咁係，但係我睇阿華嗰個即係。身形啊，即係做腹部動作嗰個能耐嚟到講咧，佢係冇理由有肚腩嘅喎。即係咁呢個都牽涉到佢食，即係佢攝取卡路里嘅方式啫。唔係以我減肥嘅經驗嚟講，你試下玩 TRX 啊，TRX 減肚腩好有效果㗎。係啊，可以試下。係啊，因為譬如我哋平時體育救世就冇器械嘅訓練啦咁樣，咁但係小組訓練班有器械訓練。有啊，有好多。你而家就係 sell 緊後華去小組訓練。係啊，因為當你去到某一個階段，已經仲係減唔到落去，咁可能要有啲器械嘅輔助咁樣。咁而 TRX 係對練腹係好有幫助嘅。你要繼續贏譚仔啊！你唔可以俾譚仔叻過你，你唔可以俾佢好似上個禮拜咁得戚咁樣，話又撳到你隻手臂啊，又剩啊。係啊！阿華你報名先啦，阿華你報名先。禮拜5晚，禮拜5晚你打電話俾我，你打電話俾我。你而家打電話。好，因為阿華要打電話報名，我哋休息一陣先，俾佢處理咗呢個程序。我哋下一節翻嚟講電視劇啦。我哋唔係講我哋今日成集嘅大香港早晨，由呢個咁樣嘅梁頌恆遊惠精啦，到呢個故宮博物館啦，到呢個咁嘅偷5000億嘅，同埋一陣間講 TVB 嘅巾幗梟雄3咧，成集都係講低能嘅咁樣。咁我哋一陣間翻嚟繼續。